佢靜雞雞報咗10K。攞唔攞到獎啊？10K。係啊，佢靜雞雞報攞獎嘛，嗰邊。靜雞雞攞獎，攞唔到獎翻嚟啊！撲佢個頭啊，係嘛？大衛，你啊成日攞獎啫，你有冇諗下人哋？我成日攞獎，幾時有攞獎？一個都未攞過。好恨攞獎㗎嘛，可能有啲人。一個都未攞過。你望都望佢求其攞翻次獎之後，你仲打電話俾佢？打電話俾佢點啊？就攞出嚟咯。我話邊個？E T 啊，E T 話佢佢靜雞雞走去報名，大埔嗰邊咯，好似。我唔識呢度。主場咁冇計㗎啦，你一做。香港青年團社區助科主管霍嘉欣小姐啦，多謝小姐。嚟。喂，你唔入去影？去影啊！嚟啦，攞支勁嘢。係咯，入去影先，你唔入去俾我正行，俾我正行去啊！唔使啦，我可以拉㗎，我呢個可以拉嘅，算啦，唔使。我哋可以喺呢度。哦，咁啊，我入去啦。我等間出翻去。